咁嚟到 Book 4 Chapter 4第2題啦，咁同第一題咧啱啱有少少分別喎。呢條咧就話啦，如果今次係裝咗地線，咁又會點啊？咁我求其裝條地線俾佢啊。譬如啦呢個位，我俾條 Earth Wire 佢，OK。好啦，當我裝條地線嘅時候會點啊？好啦，啲電流又係啦，好啦流過嚟，經過個 fuse 嚟到呢一點，嚟到呢點嘅時候會點樣呢？嚟到呢點嘅時候佢就會選擇，喂，咁我梗係經個金屬殼啊，個 metal case 咧就行條Earth Wire 走人㗎啦，點解啊？因為你條 Earth Wire 明顯就係低電阻啊嘛，你條 Earth Wire 係低電阻嗰邊嚟㗎嘛，佢係屬於呢個嘅 resistance 接近零嘅東西咁樣，咪條電線啫。好啦，咁所以嗱啲電流咧就一定係流最低電阻嗰條路嘅，會盡量流嗰條路。咁所以佢基本上咧就揀晒行呢條路㗎啦。咁啊總會有少少咧就流經呢個負荷嘅，不過唔多。咁所以啦，第一樣嘢啦，喺呢個情況之下，由於呢一條嘅 R 咧係極之接近零㗎啦，其實係一條電線，係一條電線嘅 R 極之接近係冇 resistance 㗎啦。咁於是乎，你話呢個電流會幾大啊？咪接近無限大咯，因為你行緊一條接近冇 resistance 嘅路，你嘅電流就可以無限咁大。所以當你嘅電流趨近於無限大嘅時候，當你就係無限個 A 嘅時候，咁你條 fuse 就梗係會斷啦，因為一條 fuse 其實有極限噶嘛。咁我哋都知道咧，條 fuse 咁講真啦，個極限咁離不開咧，正常屋企用嘅13、15、20好盡噶啦。你唔見到屋企用咧200A 嘅 fuse 嘅，咁我就算當佢200A 啊，你咪又係斷。咁所以咧，呢個咧保險絲會斷咧就啱嘅。好啦，到第二一個啦，佢就有個保險金屬嘅外殼會保持通電，咁啱唔啱咧？呢個咧係唔啱嘅。咁點解啊？點解呢個會唔啱啊？因為咁樣嘅，而家呢一嚿嘢其實咧，佢啲電流咧就一定係流經呢個位，跟住就走人㗎啦，流經過係走人㗎啦。於是乎咧，其實個電流咧就唔係維持晒成個金屬外殼度，即係話而家咧其實唔係成個金屬外殼都係屬於一個 high potential，屬於一個高電勢嘅狀態。其實唔係㗎，而家啲電流係好有針對性地行緊呢條路走人嘅，即係咩意思啊？即係話如果而家假設我個人傻更更又走去掂下個殼啦，喂，掂下先，甚至乎我掂邊一點呢？我甚至乎我誇張啲啊，我掂下先，我係掂下呢度先。好啦，我個人咁樣 earth 落去，咁我唔會電死啊？咁你話阿 Sir，喂，我見到啦，今次電流喂流經呢度喎，我 earth 咗喎，咁我咪電死我？咁梗係唔會啦。點解呢？因為人係有電阻㗎。人類係有電阻，咁我話唔好多啊，個電阻我當啊500 ohm 啊，唔好話好多，當500 ohm 啊。喂，咁但係你諗下有條路係0 ohm 喎，你而家係 parallel 咁樣駁咗個500 ohm 同埋0 ohm 喎，你覺得啲電會行你呢條500 ohm 啊定係0 ohm 啊？梗係行0 ohm 啦，我哋嗰陣時學過電，如果係 parallel 嘅話，有一條嘅 short circuit。你有條路係 short 咗俾佢，梗係行 short 嗰條㗎啦。咁所以今次對於電嚟講，上面條 earth 就係 short 咗一條。所以咧，其實成個外殼咧就唔係保持通電嘅，佢唔係保持通電嘅。到第三啦，個電器咧就梗係唔能夠運作啦。點解啊？其實咁第二呢個答案咧我都知道㗎啦，因為你條 fuse 已經係燒咗啦，你條 fuse 已經斷開咗。當你個 fuse 斷咗嘅時候，其實佢已經截斷咗你個電路，成個電路已經俾佢 break 咗，即係話呢個位置已經斷咗啦，斷咗。OK 斷咗，咁所以啦，喺呢個情況下，根本去到後半段嘅呢個位置，其實係完全冇電流流經㗎啦。即係話一旦個電器係突然間有個位接觸到金屬外殼，然之後一旦佢 trigger 到 Earth Wire 呢個機制嘅話咧，其實電流就變無限大，無限大之後咧，呢個 fuse 已經會斷開，佢一斷開嘅話，個電器就用唔到㗎啦。所以咧，其實最危險咧，只不過就係啱啱斷開嗰下，如果你個人又掂到，而佢又冇嗱，如果咁樣講，係你啱啱斷開，而你個人又掂到佢嘅話，其實佢都唔會令你觸電死。點解？因為 Earth Wire 保護你，而 Earth Wire 亦都同時地做緊一個咩角色咧？佢同時地做緊就係令到電流過大，整斷埋條 fuse。所以佢一次過咧係幫你處理晒兩個問題，就係你個又唔會有過大嘅電流。亦都咧唔會令到你個人咧係觸電嘅，透過 Earth Wire 同埋 fuse 呢兩個嘅裝置啦，或者呢兩個嘅設計咧，就令到我哋咧係唔會觸電嘅同時，亦都個電器咧係唔會爆炸嘅。OK，咁所以上面如果係冇裝到 Earth Wire 咧，就會非常之危險啦。咁呢個答案咧就係 C cat。